驗室裏面有你冷淡，玩緊實驗驗緊 right or wrong， 發誓實驗究竟 weak or strong， 有可能係實驗，唔係實驗，直在亂講。這個實驗證實失敗，唔需要失眠，因為呢個世界有咁多謎題，有問題解極都係解唔晒。Alright， 擺低所有希望 ，Oh my， 為我自己仲有願望，但係冇乜所謂，依然可以繼續漫遊另一個世界，睇你點睇 ，Just lay back。That's right。人一世物一世，冇人會想成世困喺自己困擾嘅生活問題，但係現實有幾多對手可以將佢擊敗？失敗又邊個可以重新再嚟？邊個唔想發達兼發圍？唔想捱又有冇咁多優惠？捱極得個吉，有冇可能冇乜所謂？通常問題究竟係咪人為？有人太過收買，太過自閉，係咪壓力太大？諗得太壞，有啲弊又賴社會嘅問題，問題發生又總有兩睇，你又點睇？我係無米，暫時未能環遊世界，但係我有音樂，讓我漫遊愉快，唔怕淘汰，唔怕金融海嘯難題，淨係怕你猛咁催我叫我快。這個世界有咁大，你又點玩晒？全數人快會淘汰，冇人想出界，就一早玩晒，大當你一鋪輸晒，再轉換心態已經慣不慣。眼看世界有咁壞，過百樣醜態，有怪無怪我唔快，漫遊世界。我一般心態，就算未睇得通晒，確定冇樓梯就冇人會怪。Yeah, MCP, haha, check it out, yeah。我係出於污泥，但冇諗過做對爛例。我只不過選擇漫遊呢個世界，每個人都有權選擇要企乜嘢位。一鋪還低，有幾多個可以企翻上嚟？我冇諗過要威，又怕乜水俾人睇，由得我嚟自由發揮。機會哪怕行唔出嚟，係快定係慢，我諗冇乜所謂。我討厭想改變，我想知道啲人幾時喊完笑完，和平離我幾遠，日後會點？我相信冇人真係識預言，但係對於將來都冇諗過想點。唔好教我做人，理我唔同觀點，唔同世界真係冇乜所謂，漫遊真係幾舒服，盞鬼。確定冇樓梯就冇人會跨。